各位母親節就快到啦，喺度預祝咧大家咧各位母親母親節快樂啦。咁嗱，母親節到啦，我哋都會諗下，送一啲咩實質嘅禮物咧俾我哋媽媽噶嘛。咁除咗送禮之外，有冇啲新嘅花款咧吓？有冇啲新嘅 idea 咧？咁又或者我哋都會咧諗下同阿媽食餐好啦。除咗食餐好之外，有啲咩即係新嘅嘢可以做下咧？咁其實有嘅。嗱，我哋試下轉一轉另一個角度去諗一諗啊。其實咧，我哋可以試下咧，去咧諗一諗諗一諗回憶一下你媽媽同你之間呢一啲美好嘅回憶喎。一啲咧美好嘅事情發生喺你同媽媽之間嘅裏邊喎。嗱，其實我咁嘅做法咧，係咧幫大家咧將媽媽同你過去發生嘅事咧一啲美好嘅回憶咧放大佢。咁當然啦，有時候你對住阿媽咧，你都可能覺得，哎呀，睇唔順眼噶嘛，係咪？咁咧就將呢啲嘢放細啲，係啦。諗一諗你同媽媽之間咧一啲咧係美好嘅回憶喎。個情景係啲乜嘢啊？喺火車上邊，喺你間屋企裏邊，喺公園裏邊。諗一諗個情景，喺呢個情景裏邊咧，有啲顏色嘅，有啲線條嘅，有啲味道嘅，有啲溫度嘅。你再諗一諗。諗到呢度咧，要停一停啦，唔好囫圇吞棗啦，停一停，去感受一下，去咧真係去品嘗一下，去欣賞一下啦，欣賞下，然後你有啲咩感覺咧？你試下咧，將呢個感覺可以同你媽媽分享㗎喎。感覺係好緊要嘅，因為呢個係一種動力嚟㗎，令到你咧係可以咧向你媽媽咧去表達你嘅感恩㗎喎。即係我諗起啦，同媽媽一齊嘅時間啦，咁我就話俾佢聽啦。我記得咧，即係好深印象咧，我以前翻學嘅時候咧，你又要做嘢啦，我都好忙㗎。但係咧，你都咧陪我食早餐喎。食早餐嘅時間咧，到而家我都好懷念咧嗰啲煎雙蛋啊、阿華田啊咁樣。每次食親呢啲咧，我都有一種好親切嘅感覺嘅，因為令到我諗起我同你一齊咧，我細個時候咧同你一齊去食嘅早餐啦。我又開心啲嘅喎，令到我翻學嘅時候咧會開心快樂好多㗎咁喎。咁我媽媽有呢啲事發生咩咁佢唔記得咗啊佢可能佢真係唔記得咗，因為佢年紀大啦佢嘅記憶力係差啲嘅。點都好啦，佢即係從心裏邊咧係笑出嚟㗎。佢就講話你仲記得以前我做過嘅嘢㗎咁樣喎。咁係啦，媽媽咧覺得你冇忘記佢曾經對我嘅好喎。仲好心記得咧佢點樣去關顧我同埋佢嘅付出喎。佢喺心裏邊咧係笑出嚟㗎。各位趁咧母親節啦，我哋咧可以同媽媽去咧有呢啲嘅感謝啦，同埋表達呢啲嘅感受喎。除咗你送實質嘅禮物或者請佢食餐飯之外咧，你咁樣做咧係會拉近啦你哋嘅關係啦，而且咧令到你嘅送嘅禮物或者個餐飯咧增添咧好多嘅色彩同埋意義㗎。其實咧，同媽媽表達感恩，同埋咧，真係我哋嘅感受呢一個都係一份禮物嚟㗎。希望你都可以送呢一份咧母親節禮物俾你媽媽啦。咁可能有啲人同我講啦，我真係做唔到㗎，唔好搞我我頂唔順㗎呢啲嘢。咁即係我係對住我媽，我係頂唔順，都唔緊要嘅。因為咧，你即係感恩係從心裏邊而發㗎嘛，唔需要逼自己嘅。你又放低呢樣嘢我哋試下從另一個角度去睇下啦。母親節，我哋多數咧，好多人都會歌頌下媽媽嘅偉大啦，神聖嘅一面啊嘛。例如佢係含辛茹苦啦，係嘛，任勞任怨啦，溫柔忍耐啦，等等等等啦咁咧，但係其實你將呢啲偉大嘅神聖嘅一面放低咁你睇清楚，媽媽仲有另一面㗎喎。佢都有另一面咧，係咧人性嗰面，係有血有肉嗰一面，同你同我一樣，都係人嚟㗎。我頭先話佢係都係人，佢唔係超人咯，係嘛？佢咧都會難過傷心緊張受冤屈焦慮不滿都有好多好多呢啲嘅感受嘅。
你又試下會唔會去體諒下佢啲感受咧？媽媽都係人嚟噶嘛，佢唔係超人嚟嘅，佢都會失誤啦，都會咧會做錯嘢啦，佢都會咧有限制啦，甚至係即係我哋都知，所有媽媽都唔係及住十里噶啦。你同我一樣㗎，我哋都有時有失誤啊，甚至我有時做錯嘢咧，傷害到我媽媽，令佢難受，或者令佢緊張㗎。咁嗱，換個角度去睇啦，我哋又可唔可以咁樣去包容咧？我哋嘅媽媽咧？媽媽咧都有佢原生家庭嘅限制㗎。咁我記得有個阿媽咧話俾我聽啊，我啊打我個女啊打得即係手下留情啊！你知唔知我阿媽吊住我嚟打㗎？咁我聽完之後嗱，其實阿媽喺教養孩子上邊都會咧真係受住咧佢原生家庭嘅限制影響嘅。唔單止係咁，佢仲可能咧因為原生家庭咧帶俾佢咧好多嘅不幸嘅遭遇喎。咁我唔知你有冇聽過下咧，佢原生家庭啊，或者佢過去嘅故事咧？呢啲故事咧，可能你都聽好多啊，三隻小豬嘅故事，愛麗絲夢遊仙境嘅故事咁你都聽得多啦。但係你有冇去細心下咧，用心咧去聽下你媽媽嘅故事咧？當你咧去用心去聽嘅時候，你識代入啊，佢嘅處境感受下佢嘅感覺啊，然後咧好似咧鏡子一樣。去反映咧佢嘅感受出嚟啊！我又試過咧同我媽媽去咁樣去溝通過㗎喎，去表達過㗎喎。媽咪，我知道啦，即係你當時好受委屈嘅，當時你好真係好勞氣係咪咧？佢覺得咧，我咁樣做咧，好似擁抱緊佢嘅過去嘅不幸啊！咁樣嘅時候咧，我哋咧就做咗咧媽媽的母親去擁抱啦佢嘅過去啦。咁咧就係咧 Mother your mother 喎。喺母親節，我哋除咗歌頌媽媽嘅偉大神聖一面之外，你可唔可以試下咧，都去擁抱佢另一面咧，就係有血有肉嘅佢咧嘅人性一面咧，呢個對佢嚟講係一份好重要嘅禮物嚟㗎。無論咧你真係同媽媽之間有咩過節又好，你中意又好，唔中意佢又好，咁聖經咧呢個明言治理佢話咧要孝敬父母喎。其實孝敬父母咧係喺舊約十誡嗰度嚟嘅。嘅原文咧就講孝敬母親父親係媽媽行先喎，所以你睇下咧聖經幾咁睇重嘅媽媽咧。咁都係真嘅，即係媽媽比較貼身一啲咧，係照顧孩子噶嘛。如果我哋可以同父母有一個良好關係或者復和關係咧，對我哋嘅身心靈咧都有一種康泰啦，甚至醫治嘅喎。無怪乎咧喺以弗所書有講啦，佢話咧當孝敬父母啦，使你得福在世長壽。呢個係第一條大應許嘅誡命嚟嘅。所以孝敬父母咧，係咧創造天地萬物嘅主，係俾我哋嘅善意嘅引導嚟噶噃。聖經就真係咧自古至今嘅明言治理啦。趁呢個咧即係母親節咧，大家咧除咗咧即係實質送禮物啦，或者係請阿媽食餐飯之外咧，咁鼓勵你哋有兩樣嘢都係禮物嚟嘅。你可以向佢表達你嘅感恩啦，同埋你嘅感覺啦正面嘅感覺啦，亦都可以咧係咧聆聽佢啦，係佢過去嘅故事啦，擁抱佢嘅過去啦。咁我祝你哋咧喺母親節裏邊咧，同媽媽有一個更親密嘅關係啦。咁順便提一提啦，下一集咧我哋講品格之最咯，到時揭盅品格之最係乜嘢品格咧？到時見啦。